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拍 YouTube 啦。唉，2025年成日話最緊要就係拍多啲片，點乜知我好似我都唔知有冇拍過。趕尾班車咁樣咧，今日咧就係12月29號，一個月後嘅今日咧，我就會出發去倫敦3個星期多啲啲。咁樣咧，如果有睇開我 YouTube，其實都係我啲 friend 啦。但近排多咗啲人朋友 follow 我，都係因為 Kristen Chi 呢個 YouTuber 嘅讀書會多咗啲書友仔朋友啦。咁我可以介紹下啦。我23年就去咗倫敦3個禮拜，有兩個禮拜咧就係上啲 intensive course 讀 collage 同埋book or illustration 嘅，跟住之後就去咗法國巴黎10日左右咁樣，即係去咗1個月啦。咁今次我又去倫敦搞咩咧？今次就好開心啦，就係咧有一個大學嘅同學啦，即係識咗幾廿年嘅啦已經。咁咧就有個 mission 俾我。就係叫我幫佢帶一隻領養嘅狗去倫敦，先去巴黎。雖然我唔明點解啦，費事問咁多啊。總之人哋免費出機票，包埋住喺佢嗰度，我已經好開心㗎啦。仲冇問咁多嘢啦。咁樣咧，我又去3個禮拜，咁咧又一場嚟到。你知我又冇正職啊，我正職咪係做教畫畫同埋做演員咯，咁啲時間可以 flexible 啲，咁我就咁一場嚟到搭飛機搭咁耐，咁啊梗係留耐啲啦。咁我一應承咗我朋友就開始諗啊買行李啊，我就唔係諗住去3個禮拜我可以好多，因為我有好多朋友喺 London 嘅，有外國朋友啦，有香港移民過去嘅朋友啦。咁我要見佢哋啦，同埋有個網友我未見過面嘅，佢都係做手造書啊，係啲 artist 嚟嘅，所以我都好期待今次嘅旅程。同埋咧，我一路累積，你諗咩咧？咦，其實我諗咯，會唔會有啲短期嘅課程可以讀下嘅咧？即係唔係每個禮拜上堂，跟住上10堂嗰啲啦，即係可能2堂揸上晒。咁我開頭就揾咗啲workshop 又好似太 hea 啦，好似太 hea， 太係入門者啦。咁我話晒都係插畫師啊，咁太入門嗰啲我就唔啱讀㗎啦，即太遊客嗰啲我又唔啱讀㗎啦。咁好啦，我又揾翻聖馬田喎，但係咧佢嘅春天個 break 又未到喎，所以咧就冇 weekday 嘅課程上堂。咁樣咧就揾到淨係上禮拜6、禮拜日，由朝上到晚上2日，禮拜6日。等啲學生放咗學之後就用個校園，又係聖馬田啦。咁我今次係讀都係 collage， 但係 fabric 布料嘅 collage 同埋啲刺繡，其實我都中意嘅，但係我就唔係識好多，因為佢冇乜 course 揀啊。咁就 contemporary 嘅畫畫，我又覺得我自己識唔使啦，梗係讀一啲未讀過㗎啦。你知嗰間學校好多好 creative 嘅課程，我真係超級中意嗰間學校，嗰間倫敦藝術大學。哇！我又翻嚟啦，聖馬田，今次讀2日，咁個學費佢不嬲都係有啲貴㗎啦，因為佢係名校嚟㗎嘛。咁同埋佢嘅課程特色係比較特別啲嘅。跟住但係我又想畫下畫喎，咁點咧？跟住揾到一間咧平啲喎，100幾磅，110幾磅，上2日，由10點鐘到4點鐘就 creative sketchbook 嘅 course， 即係連續2日嘅。咁間學校我就未聽過。但佢都有 degree course 上嘅喎，都係呢啲屬於短期 course 去咁樣。同埋咧，我上次兩三年前去倫敦嘅時候咧，上咗又係倫敦藝術大學，就係 book of illustration 嗰個插畫師，即個老師咧都有 like 呢間學校喎。咁我諗應該都有翻咁上緊嘅。
咁樣咧就平啲喎。其實咧，我唔係話覺得外國嘅月亮特別圓，但係真係因為你啲同學同係多元化啲，即係你譬如你喺香港，你唔會撞口撞面有唔同種族嘅人啊，但係喺倫敦會咯，倫敦係咩種族嘅人都有咯。所以你話我可能治安會差啲，咁你又會嘅搶手機係嚴重啲，所以我都買咗個喺嗰度掛咗喺度，即係實淨啲嘅手機袋，即係佢扯都扯唔爛嘅，咁啊安全啲咯。手機我驚爛，即係冇咗手機好大鑊。咁樣咧，因為我嗰陣時係某一間大學嘅校外進修課程，香港啦，唔好講邊間啦，佢咧2000幾蚊就係好幾年前喎，上10堂，每堂上唔知1個鐘頭咁上緊啦，上又係叫類似係創意 sketchbook 咁嘅創作啦。咁10堂1個鐘頭定2個半鐘頭，10堂2000幾蚊，仲要個老師嘅作品唔係幾好睇，麻麻地。跟住我就覺得唔係嘛，咁呃錢嘅。跟住我見到呢個嘅作品咧，即係個老師嘅作品就好靚好多，即係都唔係靚好多嘅，即係其實任得你做嘅啫，你都可以跟個好叻嘅老師，但係你即係做得唔好係你嘅事啊，冇乜所謂，係你嘅資歷問題。但問題係，如果而家一對10算都係1000零蚊港幣上2堂，10點、11、12、1、2、3、4成6個鐘，有1個鐘頭 lunch， 咁我又覺得 OK 喎。比起香港嚟講，香港分分鐘仲貴。同埋咧，我想話俾你聽咧，我早排見到一個水彩嘅工作坊啊，2個半鐘頭啊，880蚊港幣啊，2個半鐘頭就仲要係 A5 size 嘅作品啊！我心諗咁貴嘅，點解我教畫畫收得咁平嘅？好啦，仲有咁除咗嗱，首先我就再總結下啦，我去帶我嘅主要職責，免費飛機票同埋住宿，就係帶隻狗領養俾人遺棄隻狗去新嘅屋企喺倫敦啦，即係幫我朋友。第2就去上堂啦，探朋友啦，同埋可能朋友都見過我呢本嘢啦，就係咧帶我呢本英文嘅先咧去獨立書店度寄賣。唉，真係慘啊！我想話咧，香港嘅獨立書店咧都唔係咁 helpful 啊！我想講，即係我 send 過好多message 去話想寄買呢本書店，有啲人有個仲好奇怪喎，你本嘢英文㗎，我哋唔寄買英文書㗎喎，香港唔係中英文嘅咩？But anyway 冇辦法啦，你嘅 policy 你係店主，我唔出聲啦嚇。咁我另外嗰啲都要吹3吹4啊，即係好似都唔係咁 helpful 咯。咁我心諗我一番心血，你知唔知我琴晚啊做咗成晚，做咗40本啊，又戒紙又摺紙又包裝。咁我咧英國有間書店就好 helpful，就話好啊，你拎過嚟啊咁樣。其實我都冇問清詳情㗎，即係話幾多分賬啊？其實我覺得即係其實免費我都冇乜所謂，我又唔係咩出名嘅人。咁但係即係佢應該打開門做生意，唔會話其實唔好攞咗我嘅。咁但係我都肯，即係佢肯俾我喺度擺，我都好多謝英國各方面嘅書店咯。咁同埋我會帶多少少去，真係好似人哋有陣時嗰啲行街咁樣咧，行埋去見咗間鋪頭，個款或者都有啲同類嘅書喎，就去厚面皮一下，用好破爛嘅英文問下人可唔可以寄賣，或者我擺一本 sample 喺度，留個聯絡方法，我返咗香港，你有興趣我可以寄過嚟啦咁樣咯。咁呢個係我另外一個主要嘅，另外一個去今次3個禮拜去英國搞咩鬼嘅。另外仲有一樣嘢，
我咧俾人即係上次去 Kristen 嗰個讀書會咧，咁總之講下咁樣，突然間又想搞展覽喎。我急咗去英國，我又上堂，我自己本身又畫畫，同埋去英國好多 museum 啦，museum 唔一定去大英博物館畫木乃伊嘅喎，即係太 typical 嘅嘢我又冇乜興趣嘅喎。但係問題係有好多博物館啦，有好多風景啦，唔同嘅即係衝擊，咁我可以畫低佢啊，同埋我見我嘅朋友啊，我嘅狗狗啊。跟住我話咦，不如搞個展覽，同埋我又有作品啦，因為我會去上2個唔同嘅 course，咁就會有啲作品翻嚟啦。不如搞個展覽啊！其實我而家仲未揾到啱合適嘅場地嘅，而家睇緊，一係又驚貴，即係我賣嘢賣得幾多錢啫？即係呢本嘢郵寄嘅55蚊，現場交易50蚊。我邊有？我做好辛苦先做得本嘢出嚟，所以大家如果想支持下我嘅，都可以直接上我嘅網站訂㗎。係啦，咁我就希望想搞個展覽咯。我唔知有咩賣嘅，到其時盡量，即係其實展覽都係使錢嘅，冇錢賺就要自己出錢。但係我又想即係印啲網站，因為我今年有樣嘢好叻，就係咧，我今年自己揼咗個網站出嚟，交咗3年年費。個網站咧我仲改緊，有啲位咧都唔知點整嘅，咩人哋整得咁靚，我整唔到咁樣咧，咁即係摸住石頭過河咁樣叫整咗個網站出嚟，咁就希望可以接多啲 job 啦，同埋。我唔知啊，即係想宣傳下，我真係好 old school 㗎。我印張明信片，你哋又可以釘喺度靚靚地，又可以送俾人，又可以即係寫我網站個名咁樣，真係好 old school 啫。咁先可以俾人哋提起興趣睇下啊！你個網站即係有咁多個網站，雲全世界咁多個網站，點解要睇你嗰個咧？咁樣，咁我希望今年1個月後。去倫敦3星期多啲就做晒我依家要做嘅嘢，頭先 up 要做嘅嘢，好忙碌㗎。我朋友叫我 hea 啊，我話 hea 下都可以，即係喺個咖啡室嗰度咁樣話下人啊，咁我又 hea 下同埋識多啲朋友咯，同埋我覺得人際關係個 level 都好緊要嘅。好啦，我拍住呢條片先，我好難得先拍片，都係講緊13分鐘。我應該會去學下嗰啲 short 跳下咁樣剪。好啦，拜拜啦！希望我依間去倫敦之前再拍多條片啦〜